前兩日10號風球啊，10號風球一定就會冧棚架㗎啦。棚架 bamboo scaffolding 一定對於今年嘅考生嚟講呢係一個好熱門嘅字啊，事關因為考評局出現咗一個地獄級嘅 speaking 題目，就係 bamboo scaffolding 啦。好多同學就會有一個疑問咯，我阿爸又唔係搭棚架，我阿媽又唔係做地盤嘅女強人，咁我應該點樣答一啲我唔係好清楚範疇嘅 speaking 題目啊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考評局出題唔係咧想咧屈機晒所有嘅考生，而係其實佢哋希望考生可以用英文去表達自己日常生活嘅環境。譬如棚架 bamboo scaffolding， 你即刻會諗到啲咩啊？就好似2日之前打10號風球，一定會有冧棚架噶嘛。咁你就可以講下喎，冧棚架會引致啲咩啊？好多嘅 casualty 啦，人命嘅傷亡啦，或者一啲 financial loss 啊，財產嘅損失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你都可以諗下喎，點解啲人有咁大嘅禍害呢？啲地盤公司都寧願用棚架，都唔用其他安全嘅方法呢？原因係可以乜嘢啊？係可以慳錢啊 ，save the expenditure 啊，慳咗好多嘅支出。嗱，你用呢啲觀點去講嘅話呢，考評局一定會俾高分你。明唔明？明嘅快啲 share 俾其他嗰啲speaking 好差嘅同學仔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1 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